我哋繼續講講 Gmail 嗰個嘅用途，係啦。咁我哋而家去打開翻個 Gmail，撳入去啦。嗱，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呢個咧就見到個 Gmail 喺度啦，已經有。咁一般咧個右上角嗰個頭像咧就係如果你有超過一個嘅電郵咧，佢就會列晒所有出嚟嘅。呢啲咁好似我呢度咁樣，全部會列晒出嚟。咁如果你係得一個嘅話，咁當然得一個啦。咁係，如果咁下邊你可以一路新增啊，咁可以撳入去有新嘅電郵喺度，係啦。咁我哋入翻嚟，咁你會睇翻喺左邊咧，上有左上角上三條線咧，撳一撳過我哋。咁呢度咧就有一啲嘅菜單出咗嚟啦。嗱，而家 Gmail 咧主要嚟講咧，我哋一般咧主要咧就喺個主要呢個嘅。呢個部分咧，你會見到好多嗰啲電郵入嚟嘅，都會擺咗喺呢個主要呢度嘅。咁但係亦都咧係Google 咧都會將佢咧係分類嘅，係經用佢個方法去嚟分類嘅。有啲如果係促銷嘅內容嗰啲咧，咁譬如呢一啲咁咧 Klook 啊咩嗰啲咁嗰堆嘢咧，咁佢就會係促銷咗會分開咗另外一個嘅資料夾幫你裝起嚟嘅，會係啦。咁另外第三個咧就叫社群網絡啦，係啦，咁係一啲係啦，譬如 YouTube 啊或者係 Facebook 之類呢啲咁樣嘅嘢嘅，係嚇。咁呢度都有一啲喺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另外最新快訊咧就係一啲咧係佢將一啲嘅其他嗰啲林林審審嗰啲就歸類咗擺咗呢度嚟嘅。嗱，咁我哋咁講咧就話有時咧我哋喺主要呢度咧睇咧，咁你有時就話你收唔到 email。咁你就要留意啦，好多時咧，我哋去登記咗一啲嘅嘢，咁人哋話會俾封 email 你確認你嗰啲有啲咩通知你嗰啲咧，咁你其實要去走去睇翻咧就係點啊？除咗正話講呢四個之外咧，你要走去下邊呢個撥上去，有一個叫做垃圾郵件，咁要撳入去垃圾郵件裏邊望一望，睇下有冇機會有啲時咧啲嘢會入咗去裏邊嘅，係啦，就係因為咧 Gmail 咧。佢將呢一啲可能係佢覺得有問題嘅電郵咧，就會放咗落呢個垃圾郵件裏邊，就唔會放咗喺嗰個嘅主要嗰度嘅。咁所以咧，你喺主要呢度咧，你見唔到收唔到有 email 嘅話咧，咁你最好咧就撳入去垃圾郵件裏邊咧，你要睇翻有冇呢個嘢喺裏，有冇呢一封嘢係嚟到喺呢度裏邊嘅嚇，係啦。咁就呢度咧，就仲有一樣嘢可以介紹翻俾你嘅，就係咩咧？喺呢一個咧，嗱星嗰個咧就表示咧，如果你係呢封電郵你覺得重要，你就幫佢打粒星啦，係啦，冇錯。咁你打粒星之後咧，咁你到時咧，你以加星號一撳咧，咁佢即刻會出翻嚟，之後就會你即刻揾到啊。所以咧，你重要啲，你打粒星就得噶啦。咁下邊嗰個咧，以然後呢個咧就點咧？呢個嗱呢個咧就係一個都幾特別嘅。佢作用就話你收到封 email 入嚟，但係你咧就唔想話咧，即刻要覆佢，可能係有啲時間嘅。即係話假設啊，我有封 email 收到，喂，你最遲咧你就呢個星期六你要覆佢噶啦。咁但係你又要有啲嘢搞完之後咧，你先覆得，暫時都未可以覆得嘅。咁你又驚唔記得咗喎？咁點咧？咁咁我哋咧就走嚟咧，舉個例。咁我假設咧，我將呢一封 email 咧，我揾手掂落去，咁你變咗左邊個圖像即刻變咗個 tick 好啦，係咪？好啦，變咗 tick 好之後咧，咁你睇翻開裏面條封咁嘅 email 嘅時候，撳頂嗰三個係啦，冇錯，對唔住，應該撳頂嗰三個先啱。頂嗰三個咧，你見到咧有一個選項叫然後，見唔見啊？你就將佢撳咗，揀咗然後，咁揀然後之後咧，個系統咧就出咗嚟，咁佢就會問你然後到幾時啊？咁我就想話俾佢聽咧，喺幾時咧？咁你可能下個禮拜一先覆，或者一個週末嘅，我希望呢個週末星期六8點鐘先覆佢咁樣，咁咧，咁你撳咗落去，好啦，咁你撳咗個嘢之後咧，咁而家咧就我哋而家係去翻出嚟，咁我哋揀翻嗰個然後啦。呢個電郵咧已經放咗嚟呢個嘅以然後呢度，
咁呢度寫明嘅，已然後到指定時間11月22號星期六8點，即係話咧，佢就會喺呢個時間之後咧，佢就會出翻去你嗰個嘅主要呢度啦，會出翻嚟呢度，咁你又可以睇到翻佢。而且佢仲係出翻嚟之後咧，佢仲係一個咧未睇過嘅，所以你可以跟手去喐，可以就去進行你要做嘅嘢。咁呢個然後咧就主要係呢個咁嘅用途嚟嘅。咁就其他咧，大體上如果你係撳已傳送咧，你就會睇翻咧你所寄出咗嘅電郵有邊啲嘅佢有份副本留翻喺呢度嚟嘅，會係啦。咁之後嘅話咧，就其他嗰啲咧，基本上有一個草稿呢度你見到。咁草稿有咩用咧？咁就係當你喺度打下電郵，咁你又唔想話咧係可能有咩其他原因、其他事情，咁你想話，我又唔 send 出去住啦，我想留翻低呢啲資料，得個稿，等我之後日後我再得閒或者有需要嘅時候，我先再打啦。咁你將佢咧就擺咗落去呢個草稿度就得噶啦。咁你幾時都可以撳翻佢出嚟咧，嚟到去做嘅嚇。咁大體上咧，垃圾桶呢啲咧就你 delete 咗個電郵都會放咗喺呢度嘅。咁就你自己要留意翻啦，佢應該咧就一段時間都30日到咧，佢就會 delete 嘅自動係啦。所以就嗱，咁如果你係有多過一個戶口電郵戶口咧，咁你可以揀所有郵件，咁我亦會將你所有嗰個嘅電郵戶口嗰啲電郵都放晒喺呢度嚟，你可以一次過咧睇晒佢嘅，係啦，呢個就係所有電郵。嗱，咁你可以喺上面揀都得嘅喎，揀寄件嗰個人。咁你揀邊個咧？咁嗱，寄件嗰個人咧，就你記住一定要揀翻咧，個電郵嗰個名嘅要係啦。咁假設我揀咗咧，咁要冇啦，咁就係啦。咁你睇睇咧，就係如果係睇下先，咁我睇下先，寄件嘅話就係睇有咩都冇乜。睇下先啦，都係冇啊。係啊，寄件係啦。總之你就喺翻度揀，可以俾翻你度揀翻啦，你就可以OK 呢個就有啦。呢個寄件呢個有，咁呢個就之前寄過出嚟係啦。之後呢個係嚇，咁你又收件都係一樣啦，都係又係用個電郵啦，自己可以 search 翻啦，係啦。咁就你可以揀啲淨係有附件嗰啲嘅，撳一撳佢啦，又咁佢將啲有附件嗰啲全部都列晒出嚟俾你噶啦會，咁你就可以見得到咧，你係見到係有需要係啦喺下邊嘅，咁呢個咧就係嗰個係啊，呢個咁嘅日期啦，咁日期就你自己喺度揀咯，超過6個月咁嗰啲有冇咧？佢有啊，嗱，幫你揀超過6個月，5月9號咁咩？再之前嗰啲喺度係啦。咁你可以有啲未讀嗰啲又可以揀啦，又會出嚟俾你啦，係啦，係啊，就係呢啲咁樣嘅嘢喺度嚇。咁就大體上咧，就係如果你電郵咧，你想去你咁一撳個頭像，咁佢即刻就剔咗啦。咁你又喂我咁點剔啊？咁你可以揀多個啦、2個啦咁樣，係啦。咁就如果你揀上邊呢個咧，就全選㗎啦會，咁全部揀晒啊。咁當然啦，你好麻煩嘅咁樣會嚇。咁我就會建議你點揀咧？咁我建議咧就喺度打，譬如咧你見到佢係 Klook 咁樣，咁我打 Klook 先啦，Klook Klook 咁好啦，我打 Klook，咁我一撳嗰個放大鏡 search，嗱咁佢咧就會將所有都係 Klook 嗰啲咧就揀晒出嚟就幫你，你見到啊，全部都有啊，係嘛？咁你呢個有咩好處咧？個好處咧就係咁，你跟住揾手掂一掂佢，好啦，咁你呢度咧就真係可以全選啦。點解咧？呢度已經有100張係 Klook 嗰啲電郵嚟嘅。咁你話喂，我唔要，我想咁點啊？咁將佢咧就一次過咧就擺喺個垃圾箱度，一撳呢個垃圾箱。佢問你喂，係咪刪除呢100個嘅電郵啊？咁你撳確定啊。
OK，咁我搞掂，冇咗啦。咁嗱，你睇翻咧，我哋去翻嗰個垃圾桶裏邊啊，B100個咧，佢寫明系統會自動刪除喺垃圾桶裏邊超過30日嘅項目。咁即係話咧，你唔 delete 都好啦，佢都會自動咧，到時30日之內咧，都會將佢咧係自動 delete 嘅。Google Gmail 又會幫你。咁如果你而家撳嗰個立即清空垃圾桶咧，就即刻冇咗。咁如果你想話我想要翻嗰份嘢，咁你撳一撳佢。咁撳咗之後咧，你然後跟住咧就係撳翻過嚟，好啦，見唔見到嗰度啊？係嘛？係啦。咁你咧就話咧，你就將佢咧係移翻去邊度都得，可以移翻去個主要嘅嗰個部分，或者去翻嗰個促銷內容又得，去翻促銷內容啦，咁樣係啦。嗱，咁你喺翻嗰個促銷內容裏邊咧，你又會見到記錄喺翻度咯，係啦。嚇，嗱，咁其實仲有幾樣嘢咧，我哋都可以去睇睇嘅喎。就咩咧？就係話，當我哋而家咧，除咗係一啲你喺呢度嗰個嘅幾項之外咧，咁呢個設定咧，就其實係俾你咧入邊有一個叫一般嘅設定啊，你可以撳入嚟嘅。咁撳入嚟之後咧，嗱，基本上咧你就有啲嘢可以自己都可以做到啦。咁啲通知啊，同埋你係咯嗰啲點樣嘅情形嗰啲嘢，但係佢就冇電腦嗰啲嗰個台面嗰個電郵版本咧咁齊全嘅。呢個手機呢個都係爭啲嘅，會係啦。咁之後咧就係我哋係啦嚟翻呢度。嗱，咁其實咧有啲電郵咧好簡單，譬如啲封 Klook 咁樣，我撳着咗佢。好啦，如果你發覺呢封電郵咧撳着咗好啦，發覺呢封電郵咧有問題，咁點搞咧？咁嗱，你見到你話喂，我唔想再收到佢喎，咁點啊？咁你可以撳嗰個取消訂閱嘅，咁我撳咗個取消訂閱。嗱，咁佢呢度就話要停止接收 Klook 呢個嘅來信嗎？咁樣嘅取消訂閱，我撳取消訂閱啦。我話已經取消訂閱一份郵寄清單咁樣，佢話呢度寫咗你已取消訂閱 newsletter marketing.klook.com 咁啊，佢咁講咗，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方法，就話當你發覺好多嗰啲做廣告嗰啲收到嘅時候咧，其中一個方法你可以咁樣咧，就取消咗個訂閱，佢就唔會再 send 俾你嘅。嚇，咁我哋又出嚟試一試咯。咁我哋就撳翻，如果你發覺取消訂閱冇咗喺度嘅，咁你點樣話啊？我唔中意，想要呢個廣告咧，咁你咧就撳一撳呢個，撳一撳呢三條線，係啦，撳一撳呢封電郵嗰個三條線裏邊。嗱，你見到下邊咧就有個橙色個，第一個封鎖佢你可以封鎖咗 Klook。好啦，咁封鎖 Klook之後咧，記住你要回報為垃圾郵件俾 Gmail 咧。咁 Google 先至會幫你咧，係將佢點啊截咗佢，唔再俾你收嘅，係啦。你一定要撳咗去做回報為垃圾郵件咁先得，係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就已經咩啦？而家已經係冇咗咯。好啦，咁我睇翻個促銷內容先，係即係冇咗啦，已經。咁我去咗邊咧？因為我就已經將佢咧係點啊？我就已經將佢係咪搬咗啦？喺垃圾郵件，喺垃圾郵件裏邊係啦。嗱，而家搬咗落垃圾郵件裏邊啊，呢度已經係啦，佢就會落咗嚟呢個地方度啊。咁呢個地方佢都一樣嘅，30日之後咧，佢就會自動會取消噶啦，係啊，嚇。咁就大體上Gmail 咧，你會用到嘅功能咧，都係呢幾個，係啦。好，咁我哋今日就係講住咁多先啦。